我首先咧將我啲嘢咧分成一個字幕啦，一行啦、兩行啦、三行啦。咁我要喺第一行裡面咧，我就要攞第一個 timestamp 裡面嘅 start 咯，第一個 timestamp 裡面嘅 end 啦，第二個 timestamp 嘅 start 啦，第二個 timestamp 嘅 end 啦，如此類推一路掃落去啦。咁我點做咧？嗱，而家 close 咗佢先。我要讀咗頭先嗰個字幕 file 啦。咁跟住我需要一個叫做 path 嘅東西啦。咁我就擺咗一個 variable 叫 file path 啦 ，f path 啦。咁跟住就係指去我頭先嗰個 text file 嗰度啦。我就要將頭先個字幕咧變成一個 list， 每一個 list 咧就係打橫嘅每一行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叫做 f list 啦。咁呢個 f list 咧就係純粹將佢用 path 將佢讀咗頭先呢個 f path 呢度啦，跟住然之後 read text， 跟住 encoding 係等於 UTF-8 啦。因為我有中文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淨係讀英文都可以唔使用 UTF-8 嘅，不過我通常都會加翻 UTF-8 啦。嗱，我而家就咁樣 run 一次先。嗱，你見到呢度有一堆 text 嚟嘅，係咪 ？which is 好長啦。咁我而家咧要將佢變成一個 list 啦。咁我就 split by 一個 space， 即係一個next line 啦。next line 個符號就係 /n 啦 ，which is 你見到呢啲咁樣 /n 咁樣啦。因為佢太長，我就淨係出頭嗰6個俾你睇啫。咁如果我咁樣 show 晒俾你睇 ，which is 好長啦，係咪？我淨係俾頭嗰3個你睇啦。OK， 咁好啦，我而家咧就開始喺第一個 item 裡面，第一個 item 裡面嘅 start， 第一個 item 裡面嘅 end， 同第二個 item 嘅 end， 如此類推一路掃落去咯。咁我點做咧？咁我就整一樣嘢啦，一個 raw result 叫 double R 咯。咁我 raw result 就係一個 list 嚟嘅 for loop 啦 ，for I in 頭先呢個 f list 啦。呢個 f list 本身係一個 list 嚟㗎嘛，你見到係咪？有個 square bracket 包住啦。嗱，如果我就咁樣打 I， 跟住 R 嘅頭嗰5個，咁你見到 which is 同上面呢個 list 係一模一樣，係咪？咁換句話講咧，我 I 係咪真係話我咁樣一行咧？咁如果 I 裏面我想淨係抽個 timestamp 咧，我就需要一樣嘢叫 regular expression 啦。which is 其實我可以翻去頭先呢度 import re 啦。咁其實我 run all cells 會好啲。我而家呢度咧，我就用 re 嘅 find all。記得我有條片咪講過話有2個 parameter 嘅，一個 parameter 2就係喺邊度 read 啦，喺我堆 text 嗰度 read 啊嘛。我堆 text 就係每一句啦 ，which is I 啦 ，I 即係話呢度 individually 一句係 I 等於0啦 ，I 等於1啦。I 等於2啦，如此類推一路掃落去，係咪？咁我呢堆 I 入面要點樣抽啲乜嘢出嚟啊？根據一個 pattern， 咁我 pattern 咧，我就用 R 跟住一個 double quote，which 係代表一個 read as 一個 text， 當係一堆文字咁讀啦。咁我而家咧就 read 一個 digit， 咁所以我就 /d 啦 ，which 係1 2 3 4 5 6 7嗰啲咪一個 digit 啦，係咪？咁我而家要一個加號，即係話逢親有 digit，which is 呢啲咧00係會同我彈咗第一個啦。呢個00彈第二個啦，000係第3個。嗱，我而家數俾你睇 ，Shift Enter。咁你係咪見到呢度咧？00係第一個啦，00第二個啦，000第3個，如此類推。總之佢見到一個數字就同我掃落去。咁但係我唔係就係要數字啊嘛，我要將佢讀成一個咁樣嘅模式啊嘛。換句話講，第一個00之後係咪有個 colon 啊？咁啊加 colon 啦，跟住係咪再出現一個數字嘅 digit 啊？-d plus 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呢度係咪有一個 full stop 啊？咁啊加個 full stop 啦，跟住然之後我係咪要再出現一個 digit 啊？/d 啦 plus 啦。OK， 咁如果我 shift enter， 咁佢就會同我咧揾到第一個 timestamp 000，跟住第二個051.160，如此類推，你見到一路掃落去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如果我出個叫做 detail 嘅 R，detail of 個 result， 咁如果而家 for I in 呢個R， 如果我撳 I 跟住 DR， 我又求其揀5個咁樣啦。你係咪見到同上面呢度有冇一樣啊？咁如果我將個 I，which 係呢度 individually 一個係咪？我將佢再 split 做2個。哦，咁本身已經都係一個 list， 唔緊要。咁我而家咧，我當我淨係抽 opening 嗰個啦，即係0啦。Shift Enter， 咁你係咪見到00係第一個，05160係第二個，07360係第3個。呢個 individually I of RR 裡面嘅左手面第一個 ，which is 個 index 係0啦。咁如果我抽1啦 ，Shift Enter，
咁你咪見到第一個係05.160，which is 呢度啦。第二個係07.360，如此類推，你見到數落去。換句話講咧，如果我淨係抽 start 嗰個 time 啦，咁咪0啊 ，start time 啦。咁換句話講，我抽 end time 係等於咁樣啦。OK。如果我想出一個 final result，FR 又係等於一個 list 喎 ，for I in whatever 啦，譬如我叫 start 啦，冇所謂嘅。咁我想咧 start time 由 F string 出一個 string 啦，我想佢等於個 start time 啦，跟住譬如我叫 time， 跟住 to， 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擺 n 嘅嗱，咁樣唔係咁好 ，IDX 嗱，因為我需要 read 個 number， 咁所以我要用 enumerate， 咁跟住然之後就 IDX shift enter， 嗱，譬如 FR 頭嗰10個，咁咪同我出咗 start time to end time， 咁中間你呢度你可以改啦，譬如我叫做 ABC 咁，呢度變咗 ABC 啦，咁你 which is 你明嗰個 pattern 係點啦？咁我而家翻去嗰個 timestamp extract 個 pattern 咧，就係用 digit 啦 ，plus 一路 read 落去，然之後咧中間認住佢嗰啲 colon 啊，好 full stop 又好咁樣咯。好，咁就差不多啦，咁係咁多先，拜拜。